大家好，我係基督教聖約教會小天使天成幼稚園郭慧玲校長。喺學校裏面咧，近呢幾年我哋推行咗一個叫做小天使撮苗計劃。咁呢個計劃咧係由我哋嘅學校啦、家長同小朋友共同嘅合力去推行嘅。咁事緣我哋因為喺過往嘅日子裏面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好多小朋友受過疫情影響，咁家長亦都咧有一啲嘅同小朋友親子關係比較緊張，咁所以我哋就推行咗呢個計劃啦。咁呢個計劃咧係我哋3年為一個嘅循環，喺每年裏面咧我哋都會有5個嘅正向品格。其實目的咧係想小朋友咧透過呢一啲嘅正向品格，例如分享啦、感恩、珍惜，去學習一啲嘅正確嘅價值觀。咁當然呢一個計劃裏面咧，我哋會有喺學校裏面嘅活動啦，亦都會有咧一啲家庭嘅活動。咁其實係想喺學校裏面學咗一啲正向品格之後，延伸到去家庭，咁讓家長咧去同小朋友咧一齊去互相學習。例如我哋會有一個分享嘅主題啦，咁家長要同小朋友咧喺屋企咧做一個靚靚嘅寶物箱啦，小朋友咧佢會咧帶一件佢覺得最珍貴嘅禮物，咁返到嚟學校，咁咧會同小朋友一齊分享。喺呢個過程裏面咧，小朋友咧除咗學習分享之外，亦都咧可以咧提升佢嘅語言技巧喎。咁亦都咧我哋會有其他嘅主題啦，會有勇氣啦、自制啦，甚或咧係有堅毅嘅主題。咁家長咧會喺裏面咧，亦都會透過我哋每次咧發放一啲嘅撮苗號，咁有一啲嘅活動咧，家長就同小朋友去準備啦。透過唔同嘅活動咧，咁我哋咧係想小朋友咧喺個過程嘅裏面咧，同家長一齊參與嘅時候咧，可以咧建立返家長個同小朋友嗰個親子關係啦，可以營造到咧佢哋咧喺個屋企嘅裏面咧有一個和諧嘅氣氛。小朋友亦都咧喺個返學嘅時候參加唔同嘅活動裏面嘅時候咧，同小朋友會有合作嘅機會，大家咧同齊咧一齊咧去建立一啲有愛嘅關係，同埋一啲嘅正面嘅價值觀嘅。